域圖創造美好前途，為大家報道下纜車埋站嗰一下驚險嘅過程，因為佢係靠一條纜，跟住呢有幾個齒輪咁樣碌住嘅，應該係會有啲顛簸啦。哇！安全到達。開門啦！但係係啦，等停定先，過咗黃線先落得啦。咁有工作人員指示可以落，咁我哋就跳車。咁啊，快幾步咁行出去睇下，俾大家睇下個景觀係點嘅嗱。Cable car 係靠呢啲一個 L 型嘅勾咁樣勾住㗎咋。如果呢個螺絲一鬆咗，就跌咗落嚟㗎啦。呢度呢有一個比較長嘅通道啊，因為呢，如果喺繁忙時間係有好多人咧 queue up for more than half an hour， 即係話佢哋需要輪候成半個鐘。咁由於搭 cable car 嘅人亦都多，咁所以呢出閘嘅人亦都多，所以呢會有一個比較長嘅通道嘅，嚟疏導咗好多嘅遊客。千千闕歌嗱，呢度有啲模擬嘅蔬果啦，咁同有呢個咩中國皮鞋店啊、利榮運輸啊，咁係一啲即係話以前喺香港特色嘅招牌啦。咁有好多鳥籠啦，四方鏡業，香港仔。徵收鐘錶，有個單車，鳳凰牌嚟嘅喎，應該係 Phoenix 啦。嗱，咁有啲蔬果檔，以前係咁樣啦，用個車仔嚟賣嘢嘅。嗱，呢度都有啦，都幾似嘅喎，仿真嘅。香蕉啦、橙啦，有南瓜啦、白蘿蔔啦，或者叫做係啦白蘿蔔冇錯。咁我哋出到嚟呢度。馬伯良藥廠，哇！要睇睇呢部電車啊，真係有歷史意義啊！呢個海洋公園電車201號嘅 TRAM 電車，呢個係由馬伯良贊助㗎。馬伯良藥廠古方漢藥，香港製造。家傳戶曉，信心保證。馬伯良呢個叫做威威士忌 Whiskers Whisky， 仲有阿陳麵檔，睇睇個特色。以前喺50、60年代咧，阿唐當時都係幾歲咧？60年代嘅時間係嘛？咁有五香。幾正喎！五香牛腩啊，五香牛雜啊，湯麵或者撈麵啦，蠔油西生菜啦，你睇到呢個圖啦，係嘛？呢個牛雜，呢個牛腩，仲有乜嘢？呢啲就係車仔麵啦 ，Cut Noodle， 三餸湯麵有咩啊？時菜啦、牛丸啦、魚蛋啦、蘿蔔豬皮、牛腩、雞腳、雞翼。蛋麵或者米線或者油麵，我多數會揀油麵。咦，原來真係有得賣喎！任選3款86蚊，包汽水就105蚊。呢度係英文㗎，大家睇下。咦，有雪糕添喎 ，Ice Cream Stick Bar， 幾唔錯啊！雪糕46蚊一杯嘅。呢度有海濱樂園嘅方向，晶瑩火水燈，新奇美點，睇睇係咩嚟先？咦，又有嘢食嘅喎！錦龍壽莊，掟呢啲公仔啊，掟呢啲咁嘅公仔啊，睇下我可唔可以攞到？呢度係咩？補身嘅中藥，都係一個遊戲攤位嚟嘅。
剛才我哋見過馬伯良電車嘅廣告，跟住我哋會見到威威劇院喎，睇睇邊度先。哦，江山美人啊 ！Yeah, what? Over here? Yeah. Picture. 太太喺度影緊視頻。嗰度好好玩啊！我都想買 Merry Go Round。呢個係童年最喜歡嘅玩意，因為咧有好多啦魚啊，嗱呢度係有海馬啦，有金龍魚啦，有呢個水泡眼金魚嘅，有海豚啦，有鯨魚喎，有海馬，有隻好大嘅海龜，有殺人鯨 Killer Whale， 哇 so nice， 有條蘇眉添啊裏邊。充滿歡笑，充滿歡樂。喺 Merry Go Round 旋轉木馬，但係佢唔係用馬，佢係用海一啲嘅海洋生物。咁我哋會見到大娛樂戲院、香港老大街、Old Hong Kong， 難姐難妹啊，即日播映。咁由呢個伍耀文監製，敏薛乜嘢？敏薛方導演，係咪啊？應該係真係有呢出戲嘅。咁睇下下期上映係咩啊 ？Next Change， 叫做黑與紅喎。大家自己睇啦嚇！我哋見到有纜車喺上面經過，咁呢度咧就係叫做香港老大街 Old Hong Kong， 馬伯良藥廠呈獻，多謝光臨。有壽姐豆品啦，即係豆腐花啊，東主有喜，休息一天啊！呢度又係喎，有魚蛋。魚肉燒賣啦，香辣魚蛋啦 ，spicy fish ball、steamed fish dumplings。你睇呢啲嘅廣告，完全都係50、60年代嗰陣時嘅手繪嘅廣告。哇！呢個美牌鮮黃豆罐頭，哇！我未食過呢個都。呢度嘅生菜魚肉㗎，都係香港一種地道嘅特色美食。咁有金茶王，呢個係一個奶茶咧，應該係有5蚊5香牛雜啦。哇！午餐肉啊，炸午餐肉條都幾正喎。好耐以前，我諗可能1920幾年都唔定啊。就因為馬伯良咧有200年歷史以上。咁呢個叫做馬伯良嘅白沙散，我估係沙字啩。咁呢個叫做萬應普濟丸啊，普度眾生，濟世為懷啊！哇，5代1822年喎，5代傳承啊，延續初心。非常好，我都好中意馬伯良嘅佢嘅叫做咩？秋梨枇杷蜜，把聲係靚啲嘅，飲咗之後。為大家介紹下以前嘅店鋪嘅鐵閘係咁嘅，寫咗好多嘢喺度嘅，係燙嘅鐵閘。嗱，呢度咧一剔上嚟，呢度鎖，跟住咁樣兩邊打開嘅。喺佢隔離咧有一個差唔多係古蹟文物㗎啦，電話亭啊 ，telephone 啊 ，let's take a look， 睇睇係點啊？撳掣㗎啦，已經係都先進啦，唔係 dial 嘅。嗱，攞起，跟住撳1、2、3、4、5、6咁樣 OK， 咁啊聽電話啦，係嘛？咁但係有啲以前嗰啲係 dial 嘅 ，drop dial， 即係話1。咁樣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
哦，係只係供拍攝用途嘅。如果需要撥打公共電話咧，移玉步到正門嘅電話亭，呢個打唔到嘅嚇。Beyond 家居嘅海闊天空啊！問誰又能做到？係要更正，唔係海闊天空，係光輝歲月啊！光輝歲月。好啦，我哋應該係距離出口都相當之近。山林及川流課程啊，呢度有。呢度係距離出口應該係相當之近，亦有好多人咧向住同一個方向，應該係走㗎啦。呢度有一個表演嘅場所，唔知係咪鸚鵡咧？不過我哋錯過咗。Amazing animals 啊 ，Amazing Asian animals。亞洲動物嘅天地，可能熊貓會喺呢度表演，唔定喎，都有機會嘅。